掛風球8號又好、9號又好、10號又好啦，其實都係一個預測嚟嘅。咁呢個預測你仲要再俾一啲時間去預警咧，即係話你預測某一個預測啊，咁即係出現錯嘅機會好大。咁我相信即係呢啲咁樣嘅極端嘅天氣咧，作為一個氣象嘅部門咧，只可以係盡力去做啊。咁有陣時就因應即係嗰個颱風嘅走勢，譬如今次較為飄忽啊，或者個強度嘅改變啊等等咧，就未必可以做到市民嗰個期望嘅。